餐就嚟呢個深業上城嘅廣州酒家飲茶，因為等超過30分鐘就有個聖女果，即是係番茄仔。有一道係荔灣艇仔粥，不過有啲細碗。梅子叉燒包、瑤柱燒賣，蝦餃就好大粒啦，係得3粒。呢個就後加嘅粉水晶餃，呢個係脆皮甜薄餐。呢度有個外街嘅，外街有啲鋪頭。这款是我們店的鳳梨鹹化梅冰釀，這一款是我們店的全皮。呢度就係我哋間酒店啦，係華邑。到咗呢個京基華邑啦，就係洲際嘅酒店嚟嘅。呢度睇下望下靚唔靚先。呢度就係中式嘅，呢個就係茶園啦。有好精緻嘅一茶三飲，一線張房卡好靚，我又畫中華文化。610先有個玄關啦，跟住入到嚟咧，左手邊就係沖涼嘅地方，有個浴缸，有淋浴，有個洗手盆，黑色嘅噃。跟住咧嚟到呢邊有梳化，有張大床，呢邊又有個梳化嘅喎。跟住咧睇下望咩風景咧，今日比較低層啲嘅6樓啫，嗰度就望普通嘅城景。泳池呢度咧就可以望到海景嘅。嚟咗一方城嘅天天海南雞飯，有個190嘅團球餐蝦片啦，跟住有個海南雞同埋燒雞雙拼雞油飯，跟住仲有四個餸嚟緊，豆腐粉絲、黃金八爪魚同埋呢個嘅黑松露墨魚蝦多士，仲有一個雜菜煲啊，哇，好厲害！而家食早餐嘅地方啦。好多個地點喎，好靚。首先有啲麵包啦，麵包、牛角包嗰啲，西多士同埋魚香味喎，牛角包、香果燒南瓜，炸嘢，胡椒湯豆腐花。雞蛋西紅粥，跟住有啲點心，有啲點心叉燒包啲冷粉，嘢飲啦，呢度正常嘢飲嘅豆漿，沙律，有啲娛樂啊，芝士啊，芝士、生果。今日嘅早餐，小馬萬象城啊，深圳灣呢個御蓮茶樓啊，呢個卡拉可頌，呢個土茶，呢個係德龍配茶，呢個就奶油布角，呢個南花型嘅。深圳灣萬象城對出，呢個就係、不過咁而家錯過咗啦，應該就已經。因為人才公園門口有個 Equation 嘅樹啊，哇！呢個人才公園有個花海好靚啊。